好語重心長咁講嚇，雖然我咧同救世軍有淵源，甚至咧喺救世軍嗰度讀過神學，咁但係老實講，而家嗰啲教會咧，部隊係真係冇得救啦。如果有啲好污糟邋遢嘅出現過嘅時候，咁啊試下救個總部嘅啫嚇，救世軍嘅總部嘅。咁但係你救世軍總部容許嗰班人咧繼續咧搞埋啲污糟邋遢嘢咧，咁老老實實啦，連總部都救唔到，咁啲人咧就老實講，佢就去其他教會、其他宗派睇噶啦，就唔再理救世軍噶啦。講真，呢個就即係平心而論啦嚇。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唔樂觀啦。對於你喺香港受100週年會唔會搞得成？講真嘅，OK 啦嚇，和平走。